Hello， 大家好。英國鹹蛋咧就好貴嘅，我今日咧就自己整鹹蛋。我呢度有鴨蛋12隻，雞蛋15隻，俾啲鹽落嗰啲水度。我哋將蛋殼表面咧徹底咁清潔，洗乾淨嘅蛋抹返乾水。將呢啲蛋擺喺陽光下邊曬。鹹蛋要起沙起得靚咧，一定要曬過太陽嘅。如果係早上或者下午嘅陽光曬佢4個鐘，中午烈日就曬佢2個鐘。曬完太陽嘅蛋咧，我哋可以用鹽啦，咁炒啲香料去醃製嘅。但係千祈唔好用呢啲易潔鑊，因為會刮花呢啲易潔鑊嘅。亦都有啲簡單嘅方法去代替呢個香料，就係用呢個五香粉啦。我哋響鹽嗰度加入適量嘅五香粉，撈勻就得㗎啦。醃鹹蛋咧係需要一啲高濃度嘅酒嘅，今次咧我就用伏特加，佢個酒精濃度咧有37.5，倒少半碗嘅酒，將呢個蛋嘅表面咧全部都碌過呢啲酒，咁樣就可以起咗一個殺菌消毒嘅作用。將嗰啲蛋咧擺落鹽嗰度，將佢全身都碌滿鹽，好似咁樣。用一張保鮮紙，將呢個碌滿鹽嘅蛋咧包好。咁呢個鹹蛋咧，可能舔咗幾隻之後，佢啲鹽係會濕嘅。咁點樣做咧？我哋再換過一啲鹽。你可以唔使加咁多嘅，因為佢好快就會濕噶啦。嗰隻蛋咧要務求咧四邊都要有鹽嘅。嗱，好似咁樣，要表面咧全部黐咗鹽嘅。包好嘅蛋咧，我哋最好貼上日期，放喺呢個陰涼嘅地方。大約係3至4個禮拜就可以做好㗎啦。呢個鹹蛋咧，我就做咗1個月。本來上個禮拜想睇下佢做成點，不過忘記咗。
睇個樣咧就醃得幾靚。嗱，你見到佢咧都係流晒油嘅。等我試一試先。非常之起生。10分成功。試下呢個蛋白先。呢個蛋白都 OK， 即係佢鹹度同溶水葉嗰啲係差不多，仲冇佢咁鹹添。呢隻咧就係雞蛋嚟嘅，佢都係漏油嘅，但係個心咧佢就冇鴨蛋咁靚咯。你見到佢咧都係漏油嘅，